買樓好意思，阿欣帶你睇多啲零首付做業主，歡迎大家同我做鄰居啊！咁多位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而家我哋金地嘅話咧，響度賣緊啦呢個我哋嘅特價單位下12900咧，現樓入住下帶晒所有嘅呢個裝修啊，即刻買即刻可以收樓，並且嘅話咧，我哋咧係可以做呢個高平高台嚇，係低首付，但係而家咧阿欣咧直接加碼幫大家咧做到零首付收樓。零首期做業主係啊，幾正啊！好想大家一齊同我做鄰居。我呢個屋苑其實真係好舒服㗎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做呢行，我自己係睇過好多嘅屋苑，跟住每個人買樓嘅話，呢個都係一件大事，都會經過深思熟慮，會有好多原因嘅一個考究，最終先會決定買邊一個屋苑嘅。咁我自己做 agent 呢個肯定都會啦，係咪？我睇咗大細咁多個屋苑，最終決定喺呢度安家，其實係有好多原因，有好多方面，呢個屋苑係真正咁吸引咗我嘅。係啦，第一樣嘢我感觸其實係好深嘅，就係我哋成個屋苑係非常之乾淨。我哋呢個係一個現樓小區，其實第一期到而家嘅話，交樓已經超過7年以上㗎啦。但係呢，一直保持得非常乾淨，我哋成個園林係好整潔嘅，同埋咧屋苑裡面咧係冇話咩凹凸不平啊之類嘅，因為我哋成個屋苑咧經過咗呢個地基加固處理嘅，所以其實係好平整啊。佢唔似有一啲屋苑嘅話咧，你收樓入住咗一段時間啦，成個花園咧坑坑洼洼啦，跟住又多落葉啦，又邋遢啦，其實唔會。我哋屋苑係好舒服嘅。有時候咧，我覺得工作壓力大嘅時候咧，我夜晚收工翻嚟，我都會喺屋苑度行一行啊，吹下風咁樣，係確實呢個屋苑好舒服。我哋呢度好多業主嘅話，其實可以講係70%嘅業主都係港澳嘅，所以呢個屋苑嘅啲業主素質係好高嘅，小區保持得好潔淨啦。同埋咧，因為由於都係港澳嘅業主啊，所以佢哋唔係話經常咧日日響呢邊啦，所以呢邊嘅整體小區係比較安靜咯。無論係日頭定係夜晚嚟講嘅話咧，呢度都比較舒服、比較安靜，就唔會覺得好嘈雜啊。但係我呢個位置係好靚仔㗎，喺成個坦洲嘅中間位嚟嘅嚇，去商場嘅話咧係好近嘅，旁邊又有街市，周邊係配套係好齊全嘅，係鬧中取靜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出質繁華，入質寧靜。係啊，成個坦洲有成50幾萬嘅居住人口，咁龐大嘅呢個人流量嘅情況下，我哋呢個屋苑呢，算係真係好舒適㗎啦，鬧中取靜嘅一個地方，所以喺坦洲，我決定喺呢邊安家嘅時候，亦都係考慮到呢一樣嘢，因為講真，我係希望出邊係好熱鬧嘅，因為買嘢啊、食嘢各方面都好方便。但係我就希望自己屋苑裏面係靜啲嘅，唔好咁嘈啊嘛。係啦，翻到嚟肯定想休息好啲，所以呢度都好滿足到我嘅需要啊。同埋啱啱我講到，我哋呢度係做咗一個地基加固嘅處理，呢個亦都係我對佢建築方面比較滿意嘅一個點。據我所知，成個坦洲目前只有我哋屋苑係做咗呢一樣嘢嘅。咁我哋屋苑係比呢個市政路面嘅話咧，係高出咗一部分嘅距離嘅。大家都見到有一個呢個傾斜嘅角度嚇，係比成個市政路係高咗嘅，所以好多人買樓會擔心我哋坦洲呢邊咧會唔會落雨水浸啊？其實係會嘅，有啲地方係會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新聞，呢個真係唔可能隱瞞。但係我哋屋苑嘅話咧，經過咁多次颱風又好，各方面都好，我哋呢邊係冇水浸啊，因為高過嗰個市政路面啊。去水做得好啊！去水去得快啊！咁成個屋苑裏面嘅話，綠化係做得幾好嘅，尤其我哋3期呢邊啊，睇下啲綠化做得好靚仔。3期特別高啲樹。中高樓層望落嚟，你係見到㗎啦。好似例如我哋嘅3棟啊、4棟啊咁樣望落嚟嘅話咧，你睇晒成個園林嘅話就見到，其實我哋個園林係好靚㗎，樓距又夠闊啦。你就算係好似呢邊咁樣咧，6、7棟啊望過嚟啊咁，你隔住中間嘅呢個19座、20座都好啦，睇到呢一部分花園都係好綠油油靚嘅，跟住樓距唔會好逼好密嘅，所以你成個屋苑佢雖然喺坦洲嚟講咧，佢唔算話好大規模，但係成個花園係好舒服。勝在質量優勢。係啦，我自己係好中意嘅。咁
環境又比較舒適，同埋當其時我買咧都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咧，哇！可以做低首期，低首期係啊，10萬蚊首付上車，我當時跟住剩低嘅首期咧就分期咗嘅嚇，分期咗幾年嘅。咁而家咧就更加好啦，而家直接就可以咧做高評高貸，就係俾5萬蚊剩低，全部進行貸款，直接供啊，你就唔需要煩惱喎。哇！就比我當其時分期嗰時仲好，因為你分期都要還噶嘛，係嘛，都要就而且係按季度咁還咧，當其時你壓力都大㗎，因為你3個月就要俾一筆大㗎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你就唔需要呢啲啦，直接就全部供。同埋而家嘅貸款利息比我當其時買又平咗咧，3厘嘅貸款利息。咁啱啱阿欣講到零首期，點解咧？我決定補貼大家。補貼大家。跟我買金帝嘅話咧，原本係5萬蚊嘅首期，咁我將會回贈5萬蚊現金俾大家，幫大家零首期置業上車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賣緊啦，主要咧就係咧，例如我哋6棟啊、7棟啊、8棟啊一啲咧細單位，例如2房80方，同埋我哋嘅3房87平方嘅。咁如果係諗住響度咧買個退休嘅安樂窩，買個細面積嘅，因為我近期好多客戶成交金帝咧，佢都係以2房為主，細單位為主啊，反而係。咁我哋呢個2房嘅話，12900嘅一個單價啦嚇，一套落嚟大約係103萬。103萬幾、104萬左右嘅一個成交價，咁而家我回贈5萬蚊俾大家嘅話，可以幫大家做到98萬，輕鬆買到2房單位嚇，直接可以入住嘅現樓嚟嘅，大晒裝修啊！咁並且嘅話，而家仲有我哋嘅全屋家電大禮包送俾大家，同埋嘅話，仲有一個12萬嘅車位券。哇！咁多嘢送啊！超正，超多嘢送。咁呢個車位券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換購到一個人房嘅車位噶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我想要產權嘅，只需要加13,000蚊就直接變成有紅寶仔嘅產權車位啦。係咪好多着數咧？優惠多啊！優惠太多啦，我驚大家唔記得，我仲大家再重申多次啦嚇。我哋係可以做到零首付上車，因為我補貼咗5萬蚊嘅現金回贈俾到大家嚇。咁補貼完之後嘅話，我哋一個2房單位係98萬，送晒呢個家電大禮包嚇。跟住嘅話咧，送埋車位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就真係唔好錯過啦！我帶大家睇下你哋未來的家。
睇下我哋嘅園林係咪好靚仔呢咧？一期嘅園林，我覺得係樓間區又闊，綠化又做得足啊！其實我哋呢個園林嘅話係真係好舒服㗎，你知唔知夜晚咧呢度中間咧佢會着燈㗎，即係個雕塑嗰度會着燈咧，係整到咧即係點點燈光，好靚仔㗎。你睇佢嗰啲燈咧下面嗰啲啊，係細細地黑色嗰啲都係燈嚟㗎，採光係 OK 㗎，係啊。跟住我哋環境係幾舒服㗎。低樓層望出嚟嘅話，你都唔會覺得話咧有遮擋啊，或者係好壓抑咁樣。係啊，唔會啊。中高樓層望又舒服，就算係高樓層都好咧，你就可以睇到遠景咯。係啦。所以其實佢高中低都有景睇，我係好中意嘅。呢個就唔錯。係呢個係一個4樓嘅示範單位嚟嘅，係我哋嘅呢個交樓嘅標準，大家可以見到嚇。如果你買嘅話咧，就係咁樣，所見即所得啊！當然到時你收樓嘅時候會有一個家電禮包俾到你嘅嚇，咁會幫你填補呢個家電上去，咁你到時你自己可以買一啲你中意嘅家私，窗簾啊，直接就可以住得㗎啦。呢個戶型係2房單位嚇，80平方，入門嘅鞋櫃我哋已經係做好咗㗎啦。睇下我哋嘅交標其實唔錯㗎，全屋嘅話咧係呢個中央空調啊，但係佢有分體機嘅嚇，咁跟住咧做晒天花吊頂咁樣，換啲燈，將個燈泡換咗幾靚啊！佢嗰啲吊燈嚇幾靚㗎。廚房嘅話咧就唔係好大，其實呢一個廚房咧一直都係金帝嘅劣勢，可以咁講，唔可以話佢係缺點嘅，只可以講話佢係劣勢，因為好多人其實係想要大廚房啊，我哋嘅廚房唔算大，所以煮飯嘅時候嘅話咧就冇辦法幾個人一齊嚟㗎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好嘅就係佢呢度可以擺到一個大嘅雙開門雪櫃啊，可以擺到嘅，就係逼少少，不過唔緊要，你咁樣推過嚟呢度咧。係。但係實話實說，我哋亦都有同好多嘅呢個業主咧做過回訪嘅話，即係早期佢哋買嘅時候都係想要大廚房，但實際上到後面入住咗之後咧，響度煮飯食嘅次數唔算特別多。5隻手指頭數晒。目前嘅話咧，可能最多咧就係我哋有一位非常之熱愛烹飪嘅業主嚇，佢就每個星期翻嚟咧，每個星期都會喺度煮嘢，跟住仲會煮完之後帶翻香港咁。其他嘅好多業主，即係大部分啦，大多數都係話，其實嚟咗之後好多都係出去食，或者叫外賣。係啦，真係少煮嘅。所以當其時，如果你話考慮到要大廚房呢一樣嘢，除非你真係特別熱愛烹飪，如果唔係嘅話，講真，後期用到嘅次數唔算話會特別多。咁但係都要有嘅，都。如果你話想要特別大嘅廚房，可能真係要睇下我哋金帝嘅大戶型咯。但係你話想要啲即係面積唔係話特別大嘅呢啲細單位嘅話，我哋其實呢個戶型好方正，好舒服㗎啦。冇咩缺角位。係啊，冇缺角位，每個位置都方方正正。你廳大房都算大㗎，你睇我感受下，我哋2房啫喎，但係你睇呢個廳位，你唔會覺得佢細㗎。呢度到時你可以推出去封窗㗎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嘅鄰居全部都係封咗窗嘅，我就冇封啊，我中意有外露台，跟住吹下風嚇。我比較中意你哋露台呢一個階磚，即係幾時尚幾靚仔。其實我同你講喎，我哋金帝有好多嘅裝修材料咧，全部係定製嘅，例如佢嘅磚。係啦，插座咯，插座係啊，上面我嗰期嘅話咧，佢就上面寫住金帝定製嘅，係啊，專門訂製係啦，佢嗰啲插座位啊呢啲啊，你可以感受下，包括佢嗰啲門嘅話咧，都係特別定製嚟㗎，啲燈泡又係，燈泡又係，到時嘅話咧，大家咧好彩。佢呢種嘅話咧，可以喺網上揾到替代品，因為我屋企嗰個燈嘅話咧，佢就係即係金帝特別定製嘅。物管嗰邊已經冇貨啊，跟住後面好彩，我哋之前有一位鄰居佢換過呢個燈泡，跟住佢俾咗個鏈接俾我。我哋呢邊嘅業主咧，好有愛，好互助嘅，因為我哋有業主群好多業主會經常喺裏面分享，係啦，喺度居住嘅各種嘢咁樣咯嚇。呢個2房單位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房間，呢間係細房，咁呢間細房嘅話咧，我哋將啲飄窗咧係全部剝晒嘅，我哋交標呢度咧係一個磚嚟嘅，木紋磚，係啦，唔係木地板。係呢啲磚具全部都係訂製，跟住空調呢啲又裝好晒俾大家啦。咁可以睇下低樓層，樓距都闊㗎，唔會話
當然我哋唔係只有低樓層買緊嘅，係我哋係有高樓層，啲20樓呢啲都仲係有嘅。高中低任君選擇。唔算特別多，但係都有得揀。佢呢一期嘅啲淋浴區啊，呢啲即係5金配件咧，佢又升級咗喎。係，我哋每一棟嘅裝修都有少少嘅唔同，即係每個時段就 upgrade 咗咯。其實呢啲裝修都係呢1-2年最興嘅裝修，因為呢一棟係交咗樓唔係好耐嘅咋。因為睇得出嘅對係比到。我哋嘅手續其實好快嘅，首先咧就俾訂金，跟住就可以咧簽呢個認購書，跟住俾咗我哋嘅首期咧，直接就可以，即係其實你就俾咗嗰5萬蚊，你直接就可以咧去做呢個按揭上會噶啦，跟住就網簽噶啦，然之後嘅話咧就準備收樓㗎啦，好快嘅半個月內咧，快過半個月內你直接已經係入住㗎啦，所有嘢啦，好快嘅咁。當然啦，我哋嘅呢個佣金嘅回贈亦都好快嘅，大家可以放心啊！咁可以睇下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空間大啲，主人房係可以放1.8米大床嘅。80方有個咁大嘅主人房，已經好少見到。自己一個人住啦，或者2夫妻住啦，呢一個戶型我覺得係好合適嘅。呢度齋擺床，對面就齋擺衫。好正！如果嘅話咧，想響坦洲揾一個啦，環境唔錯，裝修各方面都好新淨，跟住咧呢個鄰居嘅素質又高，屋苑又舒服嘅朋友仔咧，可以考慮下我哋金地下輕鬆上車，仲要係現樓，仲送埋車位啊！感興趣嘅話，快啲過嚟同我做鄰居啊！